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永想天開打機頻道，我係阿 wing。唔知你哋細個有冇俾屋企人或者學校拉去博物館，然後又喺裏邊悶到瞓着覺呢？我呢就試過啦，但係後嚟發現啊，其實博物館裏邊真係好多寶藏㗎，有恐龍骨啦、木乃伊啦、古代武器啦，睇啱嘅話呢，真係好正㗎。但係展品明明好正，點解有時又會覺得悶嘅？可能係展覽方式唔夠吸引，定係缺少互動性啊？今日呢，就等我嚟化身博物館館長，帶你哋去參觀我嘅博物館，睇下你又會唔會覺得悶啦？今日就喺 Two Paws Museum 裏邊試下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館。Let's go！大家好，我是海丽冯产维尔。你现在收听的是深入挖掘节目，深入报道任何主题，从考古、科学、未解之谜到消失的馆长。对，这期节目说的就是双点博物馆的馆长，已经是前任馆长了。馆长从那间苦苦支撑的博物馆夺门而出，从此人间蒸发。第一个发现馆长失踪的人是双点电台的一名记者。该记者本想与馆长探讨博物馆创历史新低的参觀人數和眾多猖狂盜竊案的報告等話題。原來如此，我大概知道這是怎麼回事了。遊戲一開始呢，就有個電台廣播，主持人海莉呢，佢就話前任館長失咗蹤啊，導致博物館經營不佳。咁所以佢就請咗我去做呢個新任嘅博物館館長。呢個博物館呢，佢唔單止得我一個博物館館長嘅啫。第二個館長呢，佢叫做知足館長喎。佢就話啦：歡迎你嚟到新嘅博物館啊！雖然目前嘅狀況不佳，但係喺一啲嘅指導下呢，佢有可能會變成全世界最好嘅博物館㗎。而家知足館長呢，佢就想我哋參觀下呢個博物館先喎。咁我哋就四周圍行下啦。咦，見到呢度有兩個展品喎，但係封晒塵㗎喎。四周圍行下。好啦，咁我哋參觀完啦。知足館長呢，佢就話前任館長喺逃亡城鎮之前啊，佢安排咗一次探險嘅，但係佢遺留咗一個被拆封嘅展品喎。新嘅展示品會裝喺箱度，由直升機抵達博物館嘅。雖然所有箱啊睇嚟都係一樣嘅，但係我敢保證啊，每件展示品都係好出色嘅。咁我哋就嚟睇下呢個箱裏邊有啲咩啦。打開箱子，哇！原來呢個箱裏邊係裝住咗右腳印發射嘅，佢呢係屬於一個犯人嘅腳印。咁我哋而家就要將佢放出嚟啦。館長呢，佢就話：好好彩啊！呢件展品呢已經成為咗博物館令人最深刻嘅展覽品啊！展覽品嘅討論度越高呢，訪客嘅驚訝度就會越高噶啦。展覽品呢，佢會隨住時間而到變得破舊噶，咁佢討論度呢就會下降噶啦。咁博物館呢，就需要依賴專家去修復展示品，嚟到去保持展示品最佳嘅狀態嘅。如果展覽品被遺忘、放棄同埋完全忽視，最後呢個展示品呢就會變得一文不值，失去討論度噶啦。
所以呢，而家目前最緊要做嘅呢，就係請一個史前專家去修復我哋嘅展覽品。好，咁我哋而家就嚟睇下有邊個史前專家應徵者啦。第一個雷克斯初級專家，人工10000蚊，口才出眾。第二個利蒂西亞初級專家，人工10315蚊，都係口才出眾。第三個呢，帕雷歐，佢都係初級專家，但係人工最高喎，10631蚊，但係佢刻苦耐勞喎。咁比較之下呢，我會揀第三個嘅，因為佢刻苦耐勞啊嘛。好，咁我哋就嚟修復展示品，掃走啲塵絮。好，話咁快就搞掂一個啦，就嚟第二個，又係掃走啲塵絮。好啦，專家佢話咁快就修復好2件展示品啦。知足館長呢，佢就話展示品呢，就咁放喺博物館裏邊係唔夠噶。客人呢，佢唔單止想對展示品又有深刻嘅印象，佢仲想喺展覽品上邊學到一啲知識噶喎。咁所以呢，我哋就要擺一啲信息指示牌喺展示品嘅附近，咁客人嚟到就可以睇到一啲相關內容嘅知識啦。咁我哋而家呢，就將展示牌放喺展示品嘅附近。館長呢，佢就話而家爭最後一樣嘢，博物館就可以開張啦，就係裝飾啦。咁所以呢，佢就想我哋裝飾一下呢個博物館，嚟到去增加博物館嘅討論度啊。咁我哋就整靚啲一下個博物館啦。好，咁我啱啱呢就買咗少少裝飾品。館長呢，佢就話喎，請你務必要用裝飾品同埋信息展示牌去點綴館中嘅展示品啊，咁呢係可以提高客人嘅參觀體驗嘅。咁呢度呢，佢有個提示喎，佢就話展示品嘅討論度越高呢，客人呢就會越驚訝。同埋呢，我哋必須要買啲裝飾品放喺展示品嘅附近，咁就可以提高佢嘅討論度啦。同埋呢，我哋需要放展示牌喺展示品嘅隔籬，咁客人呢嚟到睇就會得到相關嘅知識噶啦。咁我哋而家就再進行多一次探險啦。咁啊，館長呢，佢就有提示喎，話每次去探險嘅時候啊，都可以帶一件貨物噶喎。咁就例如係急救包啦，咁佢可以解決咗外傷嘅問題噶喎。咁我哋就嚟揀專家啦，梅利，我要梅利去探險，然後物品我就會帶急救包嘅，因為佢有可能會有受傷嘅事件發生嘅。咁都係安全先啦，暫時開始。咁我哋嘅梅利專家就上咗機啦，拜拜。佢呢度呢，佢話售票處大排長龍喎，需要考慮請多個售票亭啊。我哋買多個啦。佢呢度呢，係有2個嘅售票亭嘅，都係500蚊。咁我就買一個特別版嘅售票亭啦，擺喺呢度啦。請多個助理，呢個啦。咁我哋而家嚟睇下佢揾到啲咩啦。咁阿梅利普呢，佢就增加咗20個經驗值嘅。
就冇受傷。好，我哋揾到嘅第二個化石呢係螺旋化石，咁佢係常見同埋絕佳嘅，佢嘅價值呢係3000蚊。咁我哋即刻放佢出嚟啦。咁啊，知足館長呢，佢就話：如果我哋想解鎖新嘅探險地點啊，我哋係需要完成該地圖嘅目標㗎。而我哋下一個嘅目標呢，就係喺白骨大地圖上邊嘅肋骨荒原。咁而家我哋嘅任務呢，就係要解鎖肋骨荒原，同埋完成一次肋骨荒原嘅探險，同埋陳列佢哋嘅新嘅展示品嘅。好，咁我哋就睇下肋骨荒原嘅解鎖任務係咩先啊？佢話完成2次前往游離田野嘅探險，同埋陳列150個嘅總熱耳道喎。咁我哋已經完成咗2次嘅游離田野探險啦，而家呢，就爭呢個討論度嘅啫。咁我哋仲爭少少，我哋要去到150個討論度。咁我哋盯住呢個目標先啦。咁我哋個目標呢，就已經喺呢度釘住咗啦。咁而家呢，就擺多少少裝飾品喺呢度啦。都搞掂，我哋成功解鎖咗呢個嘅肋骨荒原啦。咁就可以即刻開始探險肋骨荒原噶啦。好，我哋立即開始。而家我哋新嘅任務咧，係要完成一次肋骨荒原嘅探險啦，同埋陳列佢哋嘅展示品嘅。咁呢個任務咧都好簡單嘅啫。好啦，咁話咁快直升機就返咗啦，探險隊返咗。咦，直升機壞咗喎。好啦，咁呢個呢係一個尖角龍骨骼，咁佢係屬於常見而且普通嘅。誒，原來佢係一個唔完整嘅展示品嚟嘅喎。咁我哋今次揾到嘅呢，呢個應該係個恐龍嘅身嚟嘅。咁我哋就仲爭頭同尾啦。咁我哋就將佢拎出嚟先啊。咁而家呢，就有新嘅任務。第二個任務已經完成咗噶啦，就係陳列5件嘅3級裝飾品，就仲爭第一個要求，捐500蚊嘅資金。誒，搞掂！館長呢，佢就想我哋開一間紀念品店喎。咁呢間紀念品呢，佢就係我哋博物館嘅主要收入來源嚟嘅。佢仲想我哋買一啲嘅自動販賣機。好啦，搞掂。嗱，紀念品鋪呢，佢係需要助理嘅，咁我需要請一個助理。好，咁而家助理請完啦，紀念品鋪就開張咗噶啦。咁而家就仲爭自動販賣機，放邊度呢？放喺呢度附近啦。好，搞掂。咁而家就仲爭一個任務嘅，就係買5件小飾物。好，咁有新嘅任務啦。要收到10個訪客嘅評論啦。博物館要升到5級喎，而家得3級嘅啫。同埋討論度呢，要去到200嘅。咁我哋就趁呢個時間呢，裝飾一下呢度。啊，呢個位呢，有少少吉喎，我哋放啲裝飾落去啦。
嗱，呢個位呢，就喺售票處隔離嘅，咁我哋不如就放啲凳喺呢個位度啊。呢度有好多遊客喺度影相喎，嗱，呢個呢，仲喺度瞓覺添喎。誒，呢個做咩啊？佢舐個展示品喎，當係蜜糖咁食啊！川岩甲骨骼，咁佢咧又係一個唔完整嘅展示品嚟嘅。咁我諗佢呢個應該係一個尾巴嚟嘅，咁就仲爭個頭，我哋放出嚟先啦。我哋等級已經上升到去 Level 5啦。館長呢，佢就話冰凍礦井係我哋白骨大地圖嘅下一個地點喎，但係呢，佢有啲障礙物喺度喎，咁就導致探險隊呢係冇辦法去到嘅。咁我哋呢，而家就要策劃一個探險嘅行動去清除呢個障礙物嘅。館長呢係要求我哋派一個有求生訓練過嘅專家去做呢一次探險嘅。咁啊，館長呢，佢就想我哋開一個員工培訓室，咁我哋呢就可以培訓一啲員工去幫我哋解決博物館面臨嘅問題嘅。咁我哋而家就開一間培訓室啦。3乘2嘅，我哋做一個最基本嘅課室先啊。好啦，咁話咁快，我哋嘅培訓室呢就完成咗啦。咁我哋而家呢，就嗱嗱臨俾專家學呢個野外求生嘅技能啦。好，搞掂。咁我哋趁呢個時間呢，就不如裝修下啲員工休息室。嗱，咁我哋而家呢，點心台、檔案櫃、飲水機啦，當然要有。呢有個員工攞緊啲食物喎。好啦，咁我哋嘅專家呢就培訓完啦。咁我哋而家呢就出發去移除我哋嘅障礙物啦。好，立即開始。如果我哋嘅休息室等級係越高嘅話呢，員工嘅幸福感係會上升嘅。咁所以呢，我哋一定要整靚少少嘅。院長嘅通知，佢話呢，專家呢，佢遇到一啲困難，咁需要我哋去幫助㗎。佢哋喺下方碧園上邊呢，發現咗一個瓶喎，佢就想我哋幫佢決定究竟係執呢個瓶啊，定係唔執呢？咁我哋不如就好奇心重啲啦，就執啦。好，好，咁啊，專家呢，佢就執咗呢個樽啦。佢話感到身體強壯啊。咦，我哋直升機返嚟啦，已經解封咗冰凍礦井啦。睇下有咩獎勵。咁我哋獎勵呢，就係經驗值嚟嘅，咁就增加咗75。咁我哋而家呢，就仲爭一個要求，咁就可以完成咗呢個嘅任務噶啦。陳列一個喺冰封礦井裏邊嘅展示品。咁我哋呢，就要去探險，去冰凍礦井度探險。咁我哋即刻開始。咁我哋趁呢個時候呢，就睇下專家點樣修復呢個嘅展示品啦。
都係攞個掃一掃佢啲塵嘅啫。但係我係好接受唔到咧，客人咧係會瞓上啲展示品上邊嘅。呢個咧可能就係我哋嘅博物館嘅一個規矩嚟嘅，就係可以瞓上啲展覽品上邊嘅。因為我細個去嗰啲博物館咧，係絕對唔可以掂啲展示品嘅。呢個客人舐啲蜜糖啊！咁樣好多客人咧，同我哋細個一樣嘅喎，攞支筆出嚟抄抄寫寫。好，話咁快，我哋直升機就返嚟啦。咁睇下佢哋揾到啲咩先，非常期待啊！嗱，呢個專家係急尿嘅喎，快啲去廁所啦。好，睇下我哋獎勵先。好啦，咁探險隊咧就揾到一個冰封蜂巢，咁佢係冰鎮甜品嚟嘅喎，係咪食得㗎？咁佢係需要保持喺一個寒冷嘅環境嘅喎，如果唔係咧，佢就會溶噶啦。咁佢嘅價值咧就係10000蚊，屬於史前冰封出土文物嚟嘅。咁我哋放喺呢個 area 啦。好，咁啊館長咧佢都話啦，個展品咧係需要放喺一個低溫嘅環境裏邊嘅。咁我哋咧而家就需要買一個冷氣機。好啦，咁啊館長咧佢就話啦，近期嘅有好多家庭都嚟探訪我哋嘅博物館喎。咁咧細路佢哋咧就對展示牌係一啲興趣都冇嘅，佢哋亦都咧冇辦法吸收到知識嘅。咁我哋需要咧就整一個互動式嘅展示品俾佢哋吸收知識。好，咁而家咧就要整一個互動式嘅展示品去俾呢啲細路吸收知識嘅。咁我哋而家咧就開一個工作室，4x4嘅，開始工作間嘅專案，就話需要一個有工作間資格嘅工友。咁我哋而家就要請人啦。好啦，請咗啦，方案咧就正式開始。好啦，咁話咁快咧，史前遊樂場就完成咗啦。咁只要放佢出嚟咧，啲細路咧就可以吸收到知識噶啦。咁喺邊呢？呢度。好啦，咁放出嚟，放喺邊？放喺呢個位嘅中間啦。好啦，咁我哋而家放低咗呢個啦。好啦，咁啊館長咧佢就話啦，我哋原來咧係可以自己設計呢個嘅博物館嘅牆壁啦，同埋地板嘅。咁根據你嘅要求嚟到去調整客人嘅體驗啦。咁我哋係可以用呢個隔板牆啦、門啦、單向門啦，同埋員工專用門嚟到去設計呢個嘅博物館嘅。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快啲去設計屬於我哋嘅博物館啦。不如就裝修下呢一個位啦。我想咧佢呢一個位變成係員工專屬區。好啦，咁我哋而家嘅牆咧就搞掂噶啦，咁就放道門喺度啦，咁員工咧先可以入去嘅。佢嘅要求咧係牆紙，咁我哋改一改呢個嘅牆紙啦，不如。好啦，咁我哋不如咧就用呢個古老石頭嚟到去做我哋嘅牆紙啦。咁佢係探險者版嘅，點樣放嘅？咁佢就變到有啲古老版咯。而呢度有個冰封地板，我覺得咧就適合放喺呢個冰鎮嘅 area 度嘅，就放喺呢度啦。啱先咧，我哋就完成咗一個任務。好啦，今日嘅博物館之旅就嚟到呢度啦。希望你哋學到有趣嘅知識，同埋唔會悶到瞓着啦。如果你對我嘅博物館有興趣，記得留言話我知，俾個 like、share 呢條片，同埋訂閱呢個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
我哋下次繼續榮上天開，玩出精彩。我哋下集再見，拜拜。